齊避彈衣。奧記呢次面對嘅唔係一般劫匪，而係一個有44次械劫紀錄嘅犯罪集團。佢哋揾命搏，我哋一樣係揾命搏。Go go go！ 咩啊？有冇見過佢哋啊？冇啊！差人，有冇見過呢兩個人啊？多謝。打劫！停啲嚟，打劫咋？唔好亂嚟啊！邊個經理啊？我係。最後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快啲走啊！差兩街尾嚟緊啊！你唔會有事嘅，我哋仲要過埋下半世嘛。如果我真係唔好彩衰咗，你一定要照顧你自己啊！你係咪應該同我哋交代？咁你哋幾時先至結束呢個行動呢？所有奧記嘅手足聽住，而家立即要收隊，而家立即要收隊。This is an order。同我封鎖呢度，當罪案現場。Yes sir。拖快驗嚟。Yes sir。收集證據。Yes sir。我係兄弟，使唔使踩到咁盡啊？你係邊定賊啊？有冇天理啊？你講天理，就算係反啊，都有人權㗎。人權？班人質揸住槍去打劫殺人啊！你試下，慢慢同佢講啊，唔通佢啊會爆料俾你聽啊？我話你黐線㗎！阿生，你唔好入去啊！有人要殺你啊！唔係喐佢！